大家朋友好，歡迎嚟到極度心寒嘅交吹環節。今日咧，我哋繼續講黃明志咧，依家俾人調查，從謀殺案件嘅角度咧，係叫佢去調查嘅。咁我哋今日咧解構下呢件事，我睇晒所有資料咧，我有一個初步嘅結論同埋推斷嘅。嗱，首先有啲人話，會唔會屈佢吸毒呢？嗱，我想講，屈佢吸毒就非常之咁難嘅，因為我驗咗你啲血。然後我又放翻你出嚟，好啦，你可以揾化驗所去化驗自己嘅血。你講話冇吸毒唔使嘅，你去化驗所一抽血一兩日驗到噶啦。咁你可以出翻嚟嘅時候呢，好快地證明自己冇吸過毒嘅。如果你係冇吸毒，咁我差佬屈你唔到嘅。喂，我個公正嘅化驗報告，我一出嚟我即刻去驗毒，我冇吸毒喎。所以如果有人要屈你吸毒，第一件事佢唔會俾你出翻嚟先嘅。如果佢俾你出翻嚟，我一去驗毒呢，所有屈你嘅嘢就唔成立噶啦。又或者我應該喺個detain 緊喺你警署入邊，揾幾條大漢捉住你，擘大你個口，喂，揼幾粒糖俾佢食，喂，整兩劃嘢佢個鼻度啦，大力索啦，仆街仔一巴升落去，等你索咗落去，咁咪到你嗨到爆嘅時候，影埋相啦，係咪先？喂，呢條友爆咗我入嚟嘅時候，咁你又水洗都唔清啦。咁你哋點講？佢出到嚟冇同人講過，話喺入邊俾人逼佢吸毒啊嘛。咁你出到嚟，你有冇去驗毒？咁你又點話人屈你？咁好難講話屈嘅。即係你話喂，我依家屈你，阿明仔，你屈你吸毒入到去，你出翻嚟，喂，你幫人驗毒咪得咯，好易啫嘛。我去化驗所一驗就知道有冇吸毒啦。所以我覺得佢真係吸咗毒。呢度呢係冇懸念嘅。第一個 point， 嗱，第二個 point， 個女死者個驗屍結果點解仲未公佈呢？梗係唔公佈啦。個血液有冇毒品？死前有冇傷痕？有冇俾人性侵過？自願或非自願？個女死者有冇其他人嘅體液，或者有冇黃明志嘅體液？佢嘅死因各樣嘢，梗係唔公佈啦。我公佈咗之後，你外邊班人串供咁點啊？幾個人哇喂，件事咁，我哋諗個古仔出嚟，呢啲叫串供啊嘛。我梗係拉晒我認為有關嘅人物翻到嚟問你落晒口供。睇下你班人有冇交吹246先。如果你冇交吹246，再交俾檢控，即係個 prosecute 嗰度夠唔夠料 charge 你？如果夠料 charge 你，咪落案 charge 你謀殺咯。咁我依家梗係聽下你講乜嘢先啦，睇下你點吹啊！等你喺度講晒所有嘢先，一定唔會講個狀態俾你聽嘅，即係暫時呢個階段。咁佢個做法，我覺得同平時講極度心寒嗰啲案件嗰啲人好正常，好多時都唔講嘅。嗱，至於你話依家做緊乜呢？我睇翻個報道呢，係由一個刑事調查組接手呢件案嘅死亡有疑點，暫時將個女死者謝有心歸類為謀殺案去處理。咁依家呢，就從呢個謀殺案嘅方向去調查去偵辦。至於告佢未呢？咁佢未落案起訴佢嘅，依家只不過叫佢接受調查啫。咁佢琴日就失蹤咗幾個鐘，然後呢，黃明志就出現翻啦，就話約咗去警署嗰度交代翻呢件事，亦都接受呢個調查會合作嘅。咁件事真係佢會去講噶啦，到時咁會唔會唔俾佢走呢？之後咁啊未知。如果佢係扣留佢嘅有個時限噶，除非你落案起訴佢就唔俾佢保釋啫。如果你就咁叫佢調查呢，你係要俾佢走嘅。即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咁要睇下佢夠唔夠料啦。依家就係想點做啦。咁警方叫佢去調查，一定係好正常嘅，因為呢嗰個謝有心死前呢係同黃明志共處一室。嗱，而謝有心呢，佢嗰個屍體呢就俾人放咗喺個浴缸入邊，係全身赤裸，上邊鋪咗一條毛巾，地下同埋嗰個浴缸裏邊都係冇水漬嘅。咁所以警方就懷疑佢死喺張床上邊，再被人轉移到個浴缸。咁你就諗都唔使諗，多數都係咁噶啦。而且呢，黃明志早幾日話揾到身上邊有9粒藍色嘅藥丸呢，有啲人話係偉哥嚟嘅，因為個樣好似嘅。但係依家證實咗係一個揈頭丸。咁佢身上邊亦都有食呢啲嘢啦。咁佢點解帶咗啲揈頭丸去走呢？一陣先解釋。另外呢，黃明志話嘅救護車遲到成個鐘頭先至嚟到，咁救護車出咗嚟講嘢啦。佢話救護車喺當日嘅中午12點半下晝
接到個通知之後呢，26分鐘之內已經去到酒店呢，就去到現場啦，並唔係黃明志所講嘅1個鐘頭。咁黃明志撥打嗰個號碼呢，就係馬來西亞緊急救護專線 MERS 999報案。救護員去到現場嘅時候呢，點啊嗱，佢留咗喺個酒店度，佢要開門俾佢，如果唔係入唔到嚟噶嘛。佢冇講明咩狀況，個救護員一嚟到，佢就向電梯方向就準備離開。嗱，咁啱呢，下邊有一個嗰啲高峰會啊，即係開緊嗰啲唔知咩東亞咩高峰會，就多咗警力。咁個警員呢，梗係即係保護啲大犯嘅安全，就見到佢落到嚟神色慌張，就即刻揼佢埋嚟啦。咁我睇咗一個報道呢，就係話佢不斷強調，喂，我冇吸毒喎咁樣。後尾警員呢，就壓咗佢去落嚟嗰間房嗰度，先揭發咗原來有啲救護呢喺度睇緊個女死者，即係謝有心喺個浴缸上邊嘅，所以就向佢搜身，咁就搜到9粒嘅揈頭丸出嚟啦。嗱，咁黃明志呢，佢琴晚出現翻呢，就話自己由新山去吉隆坡嗰度呢，就約好去警署嗰度報道啦，亦都要全力協助警方嘅一個調查，唔會逃走嘅。當其時，嗱，咁我覺得點解係失聯咗幾個鐘頭呢？其實你都知道，如果你再去警署嘅時候，你唔知佢逗留你幾耐嘅，有機會佢可能睇多兩睇，就不如直頭落案 charge 你謀殺，咁就唔俾你保釋噶啦。咁你都要事前傾定噶。喂，我揾律師點傾？即係到時入到去講啲乜嘢，你都要揾律師傾定，打咗個底先。銀行有錢，喂，都要轉一轉先，交低啲嘢俾屋企人啊。你唔知幾時入咗去，幾時出得翻嚟嘅，要交低啲嘢啦。喂，你分分鐘冇得保釋噶嘛，你都唔知仲出唔出得翻嚟嘅，好多嘢要交代。咁你整好晒先再去差館，所以佢失蹤咗嗰段時間，唔聽電話唔成呢，就應該係做緊呢啲嘢，咁啊好正常嘅。嗱，謝有心俾人發現呢，去到現場嘅時候呢，就應該係1點半之後嗰段時間，應該呢就中午嘅時候呢，黃明志就起身就發現咗謝有心冇生命嘅跡象。嗱，我推斷呢，佢當其時喺個床上邊嘅。其實點解你唔就咁放佢喺個床上邊報救護？喂，佢死咗咁，我同佢一齊瞓醒，我同佢一齊瞓醒，佢死咗，咁你報救護嚟到，喂，我都唔知噶，係咪先？我點知佢瞓醒死咗啊？佢點解要即係喺度話等好耐先嚟，又或者將佢搬咗入去個浴室裏邊呢？因為佢自己吸過毒。嗱，我相信個女仔應該都有自願或者非自願情況底下，可能身體上邊都有啲毒物嘅反應嘅。咁你警察嚟到，喂，咁樣死咗，諗都諗到有機會係 OD，就會捉你去驗毒噶啦。嗱，佢唔想俾人驗毒，所以佢唔報警，報救護。趁救護嚟嘅時候呢，佢諗住一嘢就閃走咗，點不知咁啱就俾人捉咗。至於你話喂，咁你點解唔抌咗個搖頭丸先至走呢？你仲帶咗個搖頭丸把春咩？又唔係好貴嘅嘢，啱先？對佢嚟講，佢可能諗住走得甩，佢可能知道，我一陣轉頭落去一搭電梯我就走啦，去到外邊先抌，佢費事衝落個廁所度，廁所沖咗，可能啲水裏邊溶咗，都可能驗到嘅。咁佢亦都可能爆咗，起身太驚啦，見到隔離嗰位女士死咗，唔知道自己袋咗喺個袋度，即係袋呢啲嘢，可能佢袋咗死咯，我唔知袋咗。一俾人拉嘅時候呢，先至知道。咁另外呢，佢點解要將個屍體放入浴室，唔由得佢喺張床上邊呢？我覺得因為只有咁樣呢，佢先可以製造咗一個疑點，就係話唔關我事喎。可能佢入到去廁所攞咗啲嘢食，我點知啊？咁樣我出邊等佢，佢死咗入邊咯。咁樣佢想做出呢個效果出嚟嘅。如果個女仔死咗喺張床度呢，或者佢成晚都同你一齊，冇離開過你視線範圍，咁你點解佢暈咗嘅時候你唔報警？又或者佢吸毒嘅時候啲毒邊個俾佢噶？係咪你俾佢噶？如果你見到食下 OD， 點解你唔報警？你或者我瞓咗覺，點知啊？我瞓咗覺咩都唔知，你都可以咁講嘅。但係你製造得越多疑點，越多嘢係模糊咗個現場呢，對佢嚟講係一定係有利嘅。即係呢件事。嗱，我諗咗一樣嘢。有啲人覺得
個女仔係自願食啲毒品，定還是係喺唔知情嘅底下食呢啲毒品呢？我依家就作出一個推斷，我較為傾向佢係個女仔係唔係太知情底下食呢個毒品嘅，因為呢，謝有心有一個朋友個名叫做謝薇安，佢講出一樣嘢，佢話謝有心喺21號嘅早上最後一次傳過一啲影片俾佢，之後就失聯咗啦。18個鐘頭，佢完全唔知道謝有心去咗邊度。18個鐘頭唔知道佢喺邊，即係冇聯繫過啦。咁直到呢21號朝頭早收到個短片之後，22號嘅下晝1點45分先至開始陸續傳出佢嘅死訊嘅。佢話呢，謝有心呢一向工作好負責，唔會無端端失蹤。佢亦都好擔心佢嘅狀態。當其時呢，亦都呼籲有冇人可以知道佢喺邊度啊？亦都問過黃明志佢喺邊度。黃明志呢，未有讀，未有回覆，之後佢嘅死訊就曝光啊！嗱，呢18個鐘嘅失聯呢，我哋可以推斷到一樣嘢。我較為相信個女方係非自願食一啲毒品嘅，因為首先呢，個女仔係讀醫護嘅。佢應該比普通人咧較為了解毒品嘅影響，亦都做過護士。咁佢見到醫院好多嘢呢。嗱，我識有啲護士啦，我真係未識過有啲護士係吸毒噶。講真，真係未識過。又但係當然啦，我哋冇辦法100% 去肯定佢有冇吸毒，係自願噶啦嚇，即係冇辦法知道嘅呢樣嘢。但係我哋推斷一樣嘢，從常理去推斷，佢前一日嘅朝頭早發咗個短信俾個 friend。如果係自願吸毒，我去食飯啦，晏晝係咪先？食完飯我當吸毒，咁你吸毒唔會即爆嘅係咪啊？你唔係話一吸就即刻爆到 OD 咗噶，你都去轉下場啊，慢慢玩啊。或者如果我食開嘅，有啲人食開嘅，佢知道喂我食半嚿得啦，食得多啃一滯唔掂，佢反為識得避忌。但係佢好似朝頭早之後就已經失聯啦。已經一開波冇幾耐，佢已經係 OD 咗。如果係食開嘅，你點會唔玩啫？你去玩一輪先，你玩都會覆下個 friend 啊，會同啲 friend 傾下偈啊。邊度玩喎？好玩喎！呢度跳舞正喎，你都會講下呢啲。你乜都冇，直頭完全失去聯繫同佢好朋友，即係話呢，佢喺前一日嘅中午時段嘅時候呢，無論佢係自願或者非自願。佢係處於一個 OD 咗嘅狀態嘅，咁佢處於一個 OD 狀態呢，嗱，我相信黃明志或者同其他人呢，可能會帶咗佢返酒店，咁個點解唔帶佢去醫院呢？佢 OD 咗，喂，佢一俾毒品人食啊嘛，咁佢點帶佢去醫院啫？咁啊諗住，瞓一瞓佢醒返噶啦，或者諸如此類啦，咁可以就喺度為咗擺佢喺酒店咯。所以佢嗱，你睇返閉路電視之前，佢有冇出現過喺幾多其他地方？警方遲早實公布嘅，即係佢幾點鐘翻到去個酒店，係幾點鐘？處於一個清醒定唔清醒狀態呢？有閉路電視噶嘛？嗰啲咁嘅酒店一定睇得翻嘅。我覺得佢唔係話玩咗成晚之後先翻酒店跟住 OD 嘅。如果係呢，佢喺之前嗰段時間會同 friend 傾偈嘅。佢冇同 friend 傾偈，即係話佢好早已經 OD 咗。咁你 OD 咗，佢可能有得佢喺個酒店度。俾佢等一等先啦。嗱，咁有兩個情形出現啦。第一個情形，佢乜都冇做過，咁佢自己黃明志自己夜晚喺度等下，喂，又走唔到，佢就唔知佢點，又要喺度照顧佢。喂，不如我自己都嗨埋啦，嗨多兩嗨，佢又瞓着咗。一起身個女仔死咗，跟住佢放咗佢浴室。嗱，第一個狀態。第二個狀態呢，個女仔係醒與唔醒之間嗰段時間，或者我想去睇醫生。我想去醫院去成，可能佢唔俾佢走。原因就係因為啲毒品我俾你嘅，我帶你去醫院，你一話吸毒嘅，一驗到有毒，你話我俾你嘅，我咪坐監。可能我半推半就唔俾你走。喺嗰段過程裏邊呢，令到個女仔可能有少少痕跡，即係撳住你啊，諸如此類。又或者佢喺個過程裏邊take 個 advantage，同佢發生咗某啲關係，都唔出奇。然之後到夜少少嘅結果就一定佢迷咗噶啦，自己都即係黃明志自己都迷咗，所以佢成晚都唔知佢死咗。第二朝先至起身嘅時候，發現呢，佢死咗啦咁樣。
咁如果唔係你解釋唔到佢點解18個鐘頭咧係冇覆呢個朋友嘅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嘅結論。有啲時候咧，我覺得識得唔同人啦，即係食四方飯，呢啲食四方飯啦，即係食娛樂圈嘅嘢。外向嘅人咧係容易成功啲嘅，因為佢出嚟襯啊，出嚟玩啊，識人多，亦都各樣嘢會比較精靈啲。咁但係咧，嗰班外向嘅人成功咗咧，佢較容易係迷失嘅，因為佢玩，中意蒲，大膽。有啲咧內向嘅人咧，佢揾到錢咧，佢都係自閉，佢都係收埋自己玩嘅啫。但係嗰班內向嘅人咧，又有另一個問題嘅，佢又可能容易抑鬱症嘅。所以咧，如果出嚟碌四方飯嘅人咧，真係你掂咗撈到錢，你就真係要保持清醒，唔好處於一個咧咁容易飲大啊或者嗨大嘅狀態。如果唔係，好似即係變咗佢咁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對呢件事嘅一個初步嘅一個推斷。嗱，我重複一次，我覺得係個女仔唔係自願食呢啲嘢嘅，係俾佢導啊，半推半就咁樣，即係對食試下啦咁樣。喺前一日死之前嘅下午時分，已經係處於 O.D. 狀態啦。跟住 O.D. 咗成晚喺個酒店度，佢冇帶佢去醫院，或者曾經禁錮過唔俾佢走，所以個女仔身上面有少少傷痕。之後個女仔跟住黃明志就喺個酒店自己又嗨嘢嗨到爆咗，第二日死咗，放佢去個浴室裏邊，跟住自己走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對呢件事嘅一個初步嘅一個推斷。但係咧，依家啲網上邊嘅人咧就好好笑嘅，即係成日都話，講呢啲嘢啊，大風向啊，點啊，俾人屈啦。我唔相信呢件事係有屈嘅一個成分嘅。首先吸毒嗰度我解釋咗，你只要出去驗毒就冇人屈到你噶啦。你話屈佢謀殺，嗱，屈佢謀殺咧，姑勿論你係唔係導佢食嘢都好，啲毒品咧係你俾佢嘅，佢唔會帶毒品入境噶，個女仔係嘛？你俾佢嘅，咁喂，你俾啲保濟丸佢，你俾啲嗰啲咩啊？仲有咩啊？嗰啲正露丸佢，喂，大佬佢食咗死咗嘅，咁關唔關你事啦？梗係關你事啦，你俾佢噶嘛，啱唔啱先？或者你有冇適當時候喺佢昏迷嘅時候帶佢去醫院，而並唔係佢死咗之後你先叫救護嚟收屍咧？係兩個處理方法嚟嘅。我覺得就算係唔係謀殺都好咧。誤殺咧都係會有一個會告你嘅，我自己咁覺得，即係誤殺都會告你，因為你俾嘢佢吸毒啊嘛，啱唔啱先？即係你話我擺咗喺度，佢自己攞嚟食嘅，咁都係你帶去噶嘛啲嘢，同埋你同佢成晚喺度，你有一個責任去睇緊件事嘅。嗱，係唔係大家一齊爆咗？你話喂，唔係，我同佢一齊爆咗，爆到一齊瞓咗喺酒店度，一醒咗，咁佢就死咗咯。嗱，咁可能你嘅責任冇咁大嘅，但係如果見到佢爆咗，你扶佢入酒店嘅時候，跟住你即係清醒啦。咁你清醒做咩唔送佢入醫院？有得佢瞓咗喺度啊？佢 O.D. 咗，係咪先？咁係咪一個疏忽令到佢死咗，都叫過失引致對方死亡，都係誤殺嘅一種嚟嘅呢樣嘢？咁究竟係點呢？咁我覺得閉路電視一定會影到佢點樣翻嚟嘅。咁知道件事呢，就水落石出啦。呢度就係咁啦，咁我對呢個件事嘅推斷就係咁。好，今集節目講咗咁多先。留翻啲少少時間，好多人講錄啊王子同果嗰單嘢，夜少少錄。好，聽晚再見，拜拜。